雷達感應到側邊同呢一邊靠得太近，佢會顯示翻嘅。咁澳門啲路佢咪成日都會顯示靠得太近咯？又唔會嘅呢個。咁佢顯示完靠得太近有咩用啊？純粹提示你驚你可能太貼近佢咧，會造成一個意外啫。如果佢有自適性，識幫你掹翻少少軚盤就有用。哦，呢個就哇！希望將來會做到。係。放心，我安全駕駛冇超過60。哇！真係你唔嚇死後面啲車。喂，呢部嘢50萬，我唔係我要買啊。OK， 我一定幫你買。如果公司唔俾佣金你，我同佢講我唔買。好，明白。我雖然唔知你哋佣金制度係多幾多，但係你冇理由sell 部車俾我咩噶嘛？明白。你有冇幫我錄緊㗎？有。我個對話係唔緊要㗎，你放心。OK， 好。因為就係有我樣喺度嘅啫嘛，啱啱？你幫我錄緊就得㗎啦。咁其實而家我哋坐上去咧，你會覺得比較靜、比較舒服啦。啱。同埋你要揸上去，其實都有駕駛樂趣嘅呢部車係。啱。同埋你個 mon 咧，佢標板咧會顯示到前邊會有啲咩車啊，有電單車、有貨車、有私家車都會顯示到嘅。係咯，喂，有啲車仔喺前面喎，咁得意嘅。係啦。哇，咁得意嘅，你睇部車仔喺前面。幫你錄。等影下，有部車仔喺前面喎，嚇。再影下前面，係有部車仔喺前面，好似打機咁樣樣喎，部車仔喺度。跟住我俾翻啲 friend 睇，幫你 sell 爆佢。冇問題，好啦。咁所以其實呢部車咧，佢會比較 high tech 啦，同埋你會比較安全啦。我部電單車行過隔離仲有個雷達，話有嚿嘢行過添喎。冇錯。佢周圍都有雷達嘅喎，部車裝晒嘅喎。係啦，佢用雷達同埋頭呢個部位咧。啲大巴佢顯示貨車喎，一個高咗身嘅貨車喎。係啦。咁所以呢部車其實佢做嘅嘢其實係超越咗暫時一般啲車嗰啲個技術啦。係超越晒啊！個智能啊，個自適性同智能感應系統，50萬我同我啲 friend 講緊，50萬你唔買呢部車，買其他啲機械車冇智能感應即係冇智能學習嘅，做咩？梗係買呢啲啦，又似打機又快。最緊要係又實用啦，又高科技啦，同埋最緊要係適合我哋去用啦。因為我哋需要就係有一啲輔助系統啦，去幫我哋去 protect 翻我哋。呢部車個自適性同埋智能學習同埋感應性，別下佢先，妖走過嚟阻住晒靚車。同埋你剛才你撳個喇叭咧，你都係我哋聽到個聲唔大咯，佢隔音係聲好大。係啦，即係我哋個隔音係幾好嘅。即係齋撥佢嘅。係。我以前個 friend 聽講啊，呢啲車唔怕拍爆個玻璃門啊，大力閂啲又話驚拍爆個玻璃喎。嗰條邊彈出去喎。冇邊框就唔怕咁啊。呢部車開車門仲冇邊框添，影下佢。係啦，即係比較有跑味啦。喂，幫我影翻幾張相，影多幾張影埋軚盤嘅。轉翻先幫手，唔該你。OK 啦。影到未啊 ？OK 啊，影緊㗎。點解影相冇聲嘅？佢應該校咗冇聲。iPhone 影相一定有聲㗎嘛？因為用 video 緊咯而家。你幫我影相。OK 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 Alex 余一鳴。澳門佢經營賭博、賭場啦、桑拿啦。澳門啲稅收桑拿有交㗎嘛？如果澳門啲稅收桑拿有交嘅話，咁即係佢差人哋肉金啦。澳門政府差人哋肉金啊！啲女俾人屌，就差人哋肉金交稅，俾錢俾澳門政府喎。點知我哋國家係咁黃賭毒嘅？50年不變或者60年不變，唔代表黃賭毒可以唔變嘅。唔通60年不變就唔代表澳門可以依賴賭博、依賴賣淫為生咩？賭博係錯，要人哋輸到傾家蕩產，人都知賭係唔啱嘅啦。賣淫都係唔啱嘅，要啲女出嚟做雞，提供一個咁嘅機會俾佢，都係唔啱嘅。啱唔啱先？我哋唔可以用一個賭博同埋賣淫去做一個經濟嘅支柱嘅，或者一個特色，或者一個旅遊。澳門特色係咩？有雞叫，有錢賭。我自己係澳門人，我自己梗係知啦。但澳門唔可以依賴呢樣嘢嘅，應該停晒啲賭博佢，再停晒啲桑拿佢，咁先啱嘅。點知澳門咧真係好中意種滴水觀音，應該鏟晒滴水觀音同菩提樹。你諗下喎，
香港都唔啱啊！香港依賴馬會啊，馬會都係賭博㗎，應該剷埋佢馬會。總之國家就唔會有黃賭毒嘅，毒係講中毒，種一啲有毒嘅植物。黃係講要啲女出嚟做，俾你抽肉金做妓女。賭博係唔啱嘅，我都知啦。香港應該剷咗馬會佢，同一流一。澳門咧，就應該剷咗桑拿同賭場，咁先得嘅。每人每年每一個月派3萬蚊就得㗎啦，共產主義就實行咗㗎啦。每個人都3萬蚊，啱先？蔡克依余一鳴，香港警察余一鳴天主教。